你哋5嚿雲瞓醒未啊？佢呢個問題引起咗我哋無數嘅思考。阿 Sir， 其實第5嚿雲喺邊啊？做實驗嘅日子當中，我哋都有好多好驚險嘅事情發生。咁而家就嚟睇下其中一則驚險嘅事情啦。唉，終於都 set up 完我個 visa 啦。你慢慢播啦，等我睇下陣間要做啲咩先。哇！一陣間要落 turbo 大眼手邊粒開咗先，同埋跟住就 dispel 喎。咁要等幾耐啊？你睇佢有發煲㗎啦。咁我哋睇住咧，睇下一陣間有咩做啦。點解着火嘅？哇！救命啊！呢個時候，女 Sir 就從容不迫咁樣行過嚟。唔使驚，你快濕我幫你冚熄佢啦。就係咁，女 Sir 嘅冷靜就救咗我哋4條命仔，救咗成個聖馬可，救咗你哋每一個。仲有好多次擺喎咧，等我哋按揭重現下先嗰日。唉，終於做晒啲 result 啦，等我洗埋啲嘢，跟住俾井 Sir 洗埋我啲 result，我就可以落去寫呢 report 啦。喂，快啲幫手洗埋啲嘢先啦，快啲好攰啊！好啊，喂，要唔要㗎？唔要啦嗬。就係咁，辛辛苦苦做咗4-5個鐘嘅嘢，就隨住個水喉管流走咗啦。雖然係咁，但係當我哋經歷咗12659999秒嘅做咧時間之後，就有9654支 test tube、3756支 dropper， 寫咗2350頁嘅 report。冇嘢可以再難到我哋，冇嘢可以再令我哋灰心。嗰份堅持，我哋做咗咁多次叻嘅得着。我哋衷心多謝各位老師一直從旁嘅教導。我哋會帶住呢一份堅強嘅信念去闖過我哋每一個難關。多謝你哋。我哋喺聖馬可7年嚟，有好多快樂難忘嘅經歷。以下一個經歷就係發生喺 7B 幾個同學嘅身上嘅。喺聖馬可入邊，除咗喺操場角落有個神聖嘅角落之外，其實仲有另一個恐怖嘅角落。你有冇見過沙煲大拳堂？我見過。咁你有冇見過沙煲大蜘蛛啊？有，我睇火影忍者嗰陣見過10個沙煲咁大蜘蛛啊！唔係喎，我喺9月執緊 G02 Senior House Captain Election 嘅時候，嗰啲嘢嘅時候，見到 G02 嘅就係沙煲咁大蜘蛛。嚇？唔係啊！喂，原來文永浩係忍者嚟啊，即係召喚術嘅。唔好揀眼鏡啦，我哋一齊睇下當日發生啲咩事。嗰日大約有10個 7B 嘅同學喺 G02度捕捉蜘蛛。
嚟，我上次就喺呢個櫃前面見到隻蜘蛛。